大家好，歡迎收睇《正義小天地》，又嚟開輯吧，開輯吧。隻咩卡？木棉球之外，啲好靚嘅閃，咩精靈球閃鏡面卡係啊，之後龍捲紋。呢個道具查出器，我唔識讀呢個字。我啱啱開嘅係白。差唔多，係咪咁？我講錯嘅話，可以喺度推個留言。只要有睇我嘅觀眾，就係可以有多一張唔知係咩卡，唔知咩嘢，呢張啊，都唔知識唔識㗎。白金貓啊，花龍，精靈閃又係土地喎。麻麻電好雪花，張水圖，好啊，我俾你睇下。